少啦，即係喺內地嘅收視啊，喺香港嘅知名度啊。咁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就係話，相對地就會將你嘅缺點咧，亦都放大咗。譬如拍《西遊記》，你會有好多嘅瑕疵啊，演出上面嘅缺點啊，都會放大咗，因為你係主角，人哋就會覺得未夠班喎，你好似咁確實當時你問翻我真係覺得即係未夠班。嗰陣時係好大壓力嘅，因為前車可鑑，有比較阿 Dicky 做第一個嘅孫悟空，咁佢做得比較突出啦。咁你去承接佢做呢個角色，哇！你嗰陣時都應該壓力好大。係啊，同埋新人你根本嗰個心理未有咁嘅準備去駕馭呢個角色，所以拍到好辛苦啊嗰陣時。因為好似做乜都唔啱咁，即係自己又覺得唔舒服。喺導演眼裏邊，你又好似因為拍開嗰個係 Dicky，而到我拍，佢好似人哋會有框框，你點解唔係我 Dicky 咁做法咁啊？但係你又好似唔好想跟住佢嗰個框框做，唔係話佢唔好嘅，你希望有突破，有自己，或者當時候到後來已經唔係話要唔要自己啦，已經六神無主啊！即係會做乜嘢都唔迷失咗，咁所以嗰部戲出嚟，你問效果唔好，其實都係一般。所以我成日都有個心願就係，如果可以俾我再拍一次嘅，再做一次《西遊記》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想。